喂，嘈交識唔識嘈交啊？嗌交。咁樣啦，你同我嘈交，嘈贏咗之後咧，我幫你買。係你係咁，3、2、1，係咪你自己種㗎？係啊，我自己種㗎。又係選商啊！今年67歲係嘛？係咪3蚊啊？係啊。咦，咁先係啊嘛！格局打開，Do you have the 膠袋？啊，比較明嘅喎。看一下他是吧？你們同意？就是你老公在外面工作啊？搬運啊做啊。哦，做搬運。係。然之後你就自己喺屋企種啲菜係嘛？係啊，就拉細路仔4個細路仔啊？係家和中風就1年。生少啲咯。冇辦法，我去寄生。冇辦法，晚黑一冇事就做。你買啲乜嘢啊？踩單車過嚟㗎？係啊。我咧就好識睇人嘅。知道，你可以問葉家我同你講啦，我叫歐陽鋒睇穿牆。哦。我一睇你係咪個女仔？好難。係女仔。你爸爸係咪個男仔？係。你爸爸同你媽媽係同一日結婚嘅係咪？係。你叫阿梅係咪？係。啊？使唔使我幫你睇下？你都係個女仔。你係用雙手嚟食飯嘅係咪？係。冇估錯係嘛？係啊。好準嘅。係嘛？每人封翻2蚊雞利是錢俾我。係啦，呢個幾錢啊？61塊錢啦。今天先賣了多少錢？賣咗10蚊雞，今早7點到而家淨係。食咗飯未啊？未啊。早啲收檔啦，嚟，贊助。62啊！多謝啊。拜拜，買啲啊！呢度啲包粟幾錢一斤啊包4蚊一斤。 4個仔要養係嘛？係4個細佬哥嗱，個個都知㗎，啲我有個細仔喺度。明白，揾食嘅啫，唔係啲菜唔係自己種嘅係嘛？呢粒係，嗰啲都唔係，啲都哦，呢啲都係自己嘅。啊，有個仔特別孝。啊，唔使講，呢啲唔可以嘅，好唔好啊？嗱，Do you have the 膠袋？佢講膠袋就大概猜下。猜下係嘛？猜下。我跟你講啊，有很多人老的才可以幫，其實啊，他這種不上不下更慘嘛。下有小的要養，上有老的要養，夾在中間打又打唔起哦，是不是這個意思？你覺得我普通話講得怎麼樣？很棒。我覺得都是勞動吧，勞動最光榮，最怕那種什麼都不幹了，是不是啊？是啊。耶！好喊啦，係咁噶啦，邊個人生唔係咁樣啊？開心嘛？係嘛？好喊啦，靚女叫咩名啊？我叫阿梅。阿梅姐，好係啦。靚女嚟噶。所以咧，佢感動到流淚啊。其實咧，呢啲先至係最難，上有老下有小啊嘛。係，又係奮搏嘅時候嘅階段。係咯，佢有好多嘢想做，但係佢困身啊，你明唔明白？佢有細路，佢有老人家要照顧，係咪啊？唔好喊，我幫你買齊佢。多謝我仔喺特別係嘛？嗱，我明白。所以釋放出嚟咧，好舒服啊！因為我都試過啊。係啊，再多謝。全部是181。181是吧？來200塊，拿過來。200。多謝。嗱，整多張，呢張俾細路哥嘅，好嘛？多謝，祝大家。唔好緣分，嚟多100，買你自己中意嘅嘢。好。呢張係你嘅。好，多謝。應承我喎，洗齊佢今日。係我哋食飯唔使喎。多謝你啊，靚仔，多謝你啊，多謝你味啊。咁你咪錫啖我咯，錫啖我。